一間屋裏邊咧係分外氣同埋內氣嘅。外氣即係打開門之後見到外邊嘅天空，呢個叫外氣。打開門之後咧，仲係見到屋內嘅咧，叫做內氣。真正要揾錢咧，係發財嘅咧，一定要吸到正確嘅外氣。內氣係做咩嘅咧？係感情啦，或者係健康啦。呢個就係同屋企人個關係啦。呢個係內氣決定嘅。好，我哋升級下嚇，跟住咧外氣嘅財氣咧又有4個好4個壞嚇。4個好係咩咧？4個好，一係南邊嘅離卦氣啦，二係東北艮卦氣啦，第三兌卦氣正西同埋西北嘅權卦氣嘅。但係最好嘅咧係離卦氣，冇離卦氣一切都 no way。OK。